喎。我成世人都未生過痔瘡啊，我唔知生痔瘡係咩感覺啊。我話俾你知，通常咧，我哋做人咧唔能夠咁講嘅，好似我哋感冒咁樣哦。我哋感冒咧，我哋就唔能夠講話我哋我哋成世人都冇生過感冒啊點樣嘅？咁你咁樣講咧，你好容易嘅乾身嘅。吹過我把口，呢個口水講過。你都幾開心噶喎，快活人嚟嘅。點樣咧？你係分享你嘅故事係咪？有咩唔開心？婆媳嘅感情嘅同埋咧仔女嘅咁，我估啊，等我猜下好唔好？你猜下啦，我其實係一個開心果，但係喺開心果嘅生活裏邊都遇到啲好唔開心嘅嘢，你估下啦。咁我就同你講啦，咁應該咧都係感情上邊噶啦。點解啊？年輕啦，第一年輕，第二咧，咁我問你結咗婚未？未結婚嘅，咁就肯定係同個男朋友。係啊，我就係因為有件事屈喺心裏面，好唔舒服，我就係想搵人傾一傾啊，但係我又驚我身邊啲人喺度反咬我一啖咯，所以我係個開心果，但係我就為呢件事，我成個人都已經好屈住啊。咁嗱，你等等我先。有啲人話你出軌，咁佢都未結婚，何來出軌呢？你係一腳踏幾船定係點樣呢，姐姐？我冇一腳踏幾船啊！係嗰啲人講你嘅啫，唔關我事啊！我係絕對相信你，因為我覺得你把聲音都幾溫柔嘅。係啊，呢件事呢，其實就喺3個月前，我係俾我男朋友嘅表哥嘅一個朋友，我俾佢強咗啊！點會強得到嘅？而家法治社會嚟噶。我同你講咧，小燕姐姐，我本嚟咧就喺我男朋友個表哥個廠裏邊翻工嘅，個表哥就係老細。咁佢咧都高高大大，都幾靚仔。因為咧我男朋友其實佢都幾錫我，都追咗我成2年噶啦。咁個表哥靚仔定係個男朋友靚仔？表哥靚啲，有本事啲。佢起碼都有間廠喺度。咁咧，我男朋友其實都好錫我噶，但係佢哋特登亦都交代咗個表哥，即係要多啲關照我咯。咁安排咗我喺佢嗰度做嘢，雖然唔好講多少都好啦。咁咧，佢見我都生得四四正正，就叫我跟業務嗰部分咯。咁我都覺得有咁好嘅工作，我肯定係盡心盡力想做好噶嘛。咁我都27啦，我都想即係呢1-2年，我都想快啲拉埋個天窗噶嘛。因為做嘢我都想有個機會，就係之前呢，佢表哥因為都係生意來往，咁有啲人客過嚟，咁啊佢叫埋我收工呢，就一齊去唱個 K， 咁啊叫埋啲朋友出嚟熱鬧下。但係我男朋友呢，表哥約你去唱 K，係佢話即係成個即係叫埋佢啲朋友同埋啲客一齊去。咁你男朋友有冇去？佢冇去，因為佢唔中意啲即係嗰啲，佢覺得喺嗰啲地方好嘈，佢唔中意。佢話有表哥同你一齊去，就去下應酬得噶啦咁樣。咁嗰晚我有同佢講過嘅，咁佢呢亦都要加班，咁我咪唯有跟住表哥咯，又係我老細。